係有火人。左手邊嘅係62號，而家出租嘅咧係呢個單位61號。而家咧就正在整緊呢個翻新工程，咁就會換過晒嗰啲配件啦。室內嘅情況就係咁樣。全屋又會油過油啦，全新整過晒啦。係3房，我廳嘅環境就係咁樣。呢個門口冇人。呢間呢係第一間房。呢間房就細啲嘅，係可以俾工人房啦，冷氣啦，係有窗嘅，有窗啊，咁樣。呢個係浴室，呢個浴室。鐵具咧係會換過啦，同埋嗰啲鏡咧都會換過，先至交付使用嘅。咁另外咧，呢間房咧就有窗，有呢個向街嘅窗。隔離呢個咧係廚房啦。咁向上手租客咧就留低咗個洗衣機，都好新淨嘅。咁如果租客想要又得，唔要就